嗰隻禮服貓咧，牛奶貓咧，見到我喺度，我發覺咧佢係擘大個口想喵咧，但係冇聲嘅喎。即係之前影到佢又係咁樣啦，擘大個口想兇人，但係冇喵出聲。今日見到我又係擘大個口喺度想叫啦，但係又係冇聲。跟住佢本身喺嚿大石上面喺度趴喺度休息啦，望到我又跳咗落嚟啦。跟住佢循例又喺走去我囉柚嗰度挨住我咁瞓啦，想成個仆低啦，喺度點啦。跟住嗰隻黑貓咧就喺度揾個頭去點我個大髀啦，點我隻腳啦。咁佢變咗俾貓前後夾擊啊！前後咁樣攻擊我啊！唔知佢啊亂啩，同埋係部分貓會咁樣咯。跟住我攞咗啲雞肉粒出嚟，我攞咗啲雞肉粒出嚟餵咗幾粒俾佢食咧。有個管理員行埋嚟啊，先生唔好餵貓咁樣。跟住算啦，我唔餵啦。明明即係上面都有啲阿婆喺度餵緊貓嘅，咁啊是但啦。佢唔知發咩神經，個管理員又會理呢啲嘢，平時唔理啊嘛。咁啊改同佢哋玩算咯。我懷疑我如果除鞋咧，佢會將嗰啲貓會將個頭咧捐入我個鞋度聞咯。又唔會除鞋咁解嘅。唔知啊，佢講一句，跟住就講幾句，跟住就行開咗啦，冇理我啦。咁啊，唯有收埋啲貓糧，攞部電話出嚟影貓咯。齋影唔餵咯。花園餐廳。
因為難得今日嗰隻牛奶貓肯食雞肉嗰粒啊嘛，佢有時會唔食噶嘛，佢係睇心情如何啊。呢個皇都戲院已經變咗新樓盤啦，已經上緊，即係起緊上去啦。係啊，總之我最近交應該起到10幾樓到啦，大概。一棟起到10零樓，呢度起到6、7層啩，5、6層。樂高寵物店28蚊啊，本身25蚊嘅呢兩餸飯，佢貼咗張紙喺度，加咗3蚊加價。兩餸飯28蚊。皇都以前係咩嚟？咪有個戲院咯。有個戲院話拆咗嗰個擺，即係通常以前啲舊式戲院咧，咪有個位擺嗰啲電影嘅宣傳畫，佢人手畫㗎嘛，嗰啲畫係。有個咁嘅位嘅，咁啊拆咗出嚟咧，後面咧竟然係一個浮雕咯，竟然有個浮雕喺度咯，係幾十年後先有人發現，原來之前嗰個設計係咁嘅。佢有個類似唔知蝙蝠咁樣嘅浮雕定係點樣咧？你可以上網 search 下皇都戲院。咁後尾又好似話列入咩歷史建築啊，咁就但係就俾人哋投標嚟發展咁樣。你只要你保留嗰個佢原本嗰個歷史結構，跟住喺上面起樓又好咩又好嗰啲，喺側邊起樓都 OK， 就而家變咗一個樓盤嘅項目啦。咪喺教會，因為佢拆咗，佢將大部分拆咗啦，保留翻一部分戲院咯。但係北角新光戲院嗰度就冇拆啊嘛，所以就好難改建變地產項目。同埋佢未係俾嗰啲咩古蹟辦列入什麼歷史建築嗰類嘢。新光即係佢個業權就係私人擁有嘅。而家上一手係呢個裕永地產啊，咩裕泰興集團啊，而家就係賣咗俾一間西洋教會。呢度係可唔可以種大麻？百香果啊，喺度種。呢個咧
李子啊，都冇結果嘅。佢保留返佢本身黃都我嘅外觀咯。好似係會保留返個外觀咯，即係外圍呢個叫做象極鳥花園啊，許芳華嘅展覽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有啲藝術展覽喺入面。來自香港的愛，遊街焦點就係黃浩然，係咪嗰個電影黃浩然？電影導演黃浩然咧？可唔可以入去？係啊，可唔可以入去嘅呢個？呢啲唔知咩藝術，唔識啊！啲香港電影嘅舊嘅道具啊，呢啲係用喺電影場景嘅道具。新寶啊，新寶未租出咯，好似。有冇人見過呢啲保溫壺啊？保溫壺入面個內膽係鏡嚟嘅。呢度係嗰啲化妝間咁嘅地方。呢有個碌架床喺度，舊式嘅碌架床。扮大排檔啲膠本，呢度係咪行過啦？呢度行過啦，呢度已經行過啦。啲舊衫，來自香港的愛，遊街實現嘅年度重點項目，透過香港國際藝術家嘅創作力量，激發文化對話。黃浩然活躍於當代藝術圈，作品喺全港多個城市展出。可能唔係嗰個唔係嗰個電影嗰個黃浩然啊，咁係一個藝術家嚟。拍電影嗰個黃浩然有啲咩作品呢？有啲咩作品出名呢？呢度咧係 cafe 嚟嘅，呢啲社企嘅 cafe。有一檔有街機啊！呢度上面我冇入到去嗰檔啊，就有街機。
個湖美荷樓都有。美荷樓而家變成點啊？佢啲商鋪執晒。哦，美荷樓，長沙灣嗰度，深水埗長沙灣嗰度，唔係美利樓。美利樓係赤柱先至係，赤柱嗰度有啲鋪頭執晒。